咁我今日嘅行程呢，就係自己一個嚟咗旺角呢度呢，揾一位指甲師傅去整指甲嘅。咁點解揾佢呢？其實我10幾年前啦，都係揾呢位師傅咧整指甲嘅。咁啊，今次翻嚟呢，我都特登揾翻佢整指甲。而呢位整指甲嘅師傅呢，其實阿春姨呢都一直都有揾開佢。我諗佢春姨都幫襯咗佢差唔多超過10年以上噶咯喎，唔數呢都唔覺原來已經係咁耐噶啦。咁我今朝呢，就自己一個呢，就去咗茶餐廳食早餐啦。咁啊，食咗個沙爹牛麵同埋熱奶茶。嘢食方面呢，其實都係正常啦，但係唔知係咪呢，其實而家已經喺英國喺曼城咧已經有好多呢啲嘅茶餐廳啊，或者係香港嘢食咧。其實我今次翻嚟咧都冇話好渴望要食啲乜嘢，我而家咧就準備上去整指甲啦。咁啊，整翻個靚靚嘅指甲之後就翻英國。好耐冇見啦！有冇啲客係走咗㗎？走咗好多，真係㗎？真係走咗1/3都有喎。嫁咗過去啦，又有啦。咁啊，同男朋友一齊過去都有啦，都好多咯。今集除咗同呢位喺旺角靚靚嘅美甲師傅阿珊傾下偈之外，我都同大家一齊行下銅鑼灣。今日咧就我快閃銅鑼灣，純粹行下街，周圍行下啫，冇乜目的嘅。講起銅鑼灣呢，我諗咧大家都係諗起約啲朋友出嚟食飯啦、睇戲啊、行街啊咁啦。以前咧拍拖嘅時候咧，都真係成日同春巴咧嚟到呢個銅鑼灣呢度行。尤其頭先咧經過嗰個東角站，就以前咧好多嗰啲潮流鋪，嗰陣時咧我哋都成日喺嗰度咧係拍拖啊、行街啊，無聊聊咧咁揾啲地方喺度行嘅。即係咁多人翻大陸，會唔會好大嘅衝擊咧？開頭咧一通關嘅時候咧，即係包括我自己咧，都會可能有啲好奇，點解咁多人翻去嘅咁樣啦？嗰段時間咧，好多人都會講下嗰度有咩玩啊，嗰啲新假期啊，咩嗰啲 media 冚唪唥喺度報嘅，有咩商場啊，係啊，好多好多。不過去到之後1-2個月，其實咧翻內地整嗰啲咧都冇再翻去，因為始終都唔同啊。即係相反喺指甲呢一行，對於我嚟講咧，就唔係好大影響咯，即係好重咯。係啊，翻大陸整嘅女仔，對於我嚟講就冇乜影響。佢好易爛啊，嗰啲爛，係啊，嗰啲品質真係唔會爛嘅，係啊，會爆啊咁啊，甩甩突突啊咁樣嗰啲，係啊。但係咪真係平好多？平好多啊！我聽講其實你都唔貴嘅喎。係啊，其實我都係200零蚊嘅啫喎。係啊，好重要嘅一行。佢100蚊一套正式咯，好似。係啊。繼續睇片之前，我哋睇下今集嘅贊助商 Surfshark VPN。出門去旅行最怕係咩呢？就係用公共 WiFi 嘅時候，我哋個人資料俾人偷走。其實咧，只要開咗 Surfshark VPN，就可以將你網絡數據加密，再幫你隱藏 IP 嘅地址。黑客咧就冇咁易偷取你個人資料，你就可以安心喺機場、酒店，甚至係咖啡店都可以盡情上網。除咗保護你嘅網絡連接之外，Surfshark VPN 咧仲提供廣告阻擋、惡意軟件防護同埋跟蹤器阻擋等等嘅額外功能，提供全面嘅網絡安全保護。你有冇試過身處外地，但係登入唔到一啲嘅網站？呢個時候用 Surfshark VPN 就可以搞掂晒。Surfshark VPN 全球擁有超過3000個伺服器，覆蓋超過100個國家。你可以輕鬆突破地區嘅限制，解鎖 Netflix、Disney Plus 等等各大串流嘅平台。無論係你身處外地，想追翻心水嘅劇集，登入銀行賬戶或者係隔下價訂機票同埋酒店，都一樣暢通無阻啊！如果想訂購 YouTube Premium 同埋 Spotify 呢啲嘅服務，其實都可以用 Surfshark VPN 轉換唔同嘅地區嘅伺服器嚟格價，有時仲會揾到當地限定嘅優惠價錢，真係可以慳到盡啊！最吸引嘅咧係 Surfshark VPN 一個賬戶咧，可以無限咁多個裝置一齊使用啊！叫埋你屋企人同朋友一齊用都得，每個月嘅費用啊，仲平過一杯咖啡嘅價錢啊，真係抵到爆啊！有興趣仲未訂購 Surfshark VPN 嘅朋友，可以登入下邊呢條 link surfshark.com/chun 訂購，輸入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CHUN 春，仲會有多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詳細嘅資訊同埋訂購嘅連結都會擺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同埋置頂留言入邊。仲未訂購朋友，快啲行動啦！以前咧金百利咧都係好多潮流小店啦、潮流商店啦，好多賣衫啦、賣啲特別嘅嘢嘅地方嚟嘅，即係可能係一啲潮流集中地啦。咁而家嘅金百利又係唔係仲係潮流集中地呢？呢
呢度呢，其實我覺得嗰個變化又係唔算太大啦，都係一啲小店啦，有啲人賣衫啊、時裝啊、飾物為主。咁啊，同我細個行嘅時候呢，都係差唔多嘅嘢啦。不過呢，以前我記得呢，真係逼到阿媽都唔認得嘅，係即係人貼人咁樣行啊，好逼好逼嘅。咁而家呢，你見我頭先行呢都好輕鬆啦，可能今日係平日嘅晏晝咯。以前嗰個年代呢，買啲名牌銀包呢，係真係去呢啲鋪頭呢，揾啲膠包住嘅銀包。咁而家呢，原來都有嘅喎，定係呢啲係二手嘅呢？唔知呢。哇！呢間啊真係好耐以前嘅咯喎，我記得以前呢，都係喺呢度買嗰啲潮流護膚品啊、化妝品啊，而家都係一樣喎。以前咧喺呢個金百利咧，我記得都幾巴閉喎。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啦，跟住咧夜晚嘅時候咧，呢度都係排隊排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咁而家咧仲會唔會都係咁樣排隊法嘅咧？呢度講到銅鑼灣嘅地標咧，一定係要講下我後邊呢個 Sogo 嘅地標啦。唔知大家有冇銅鑼灣咧？通常咧約人咧都會係喺 Sogo 呢個下低等。但係都真係做咗好耐喎，真係好耐啊！哇，我應該係2006開始學嘅，跟住2008咧就開始出師啦，幫人整啦。2008哇，10幾年嘅洗禮。以前咧我入行嗰個年代就係濱崎步嗰個年代。哇！嗰啲指甲係嗰啲指甲咧，全部咧都係好長啊，係啊，黐好多石啊咁樣樣。係啦，我自己手指甲都係經歷過嗰啲年代嘅。係啊，當屋企人食飯嘅時候咧，嗰啲親戚就會話：咦，阿生，你啲指甲好似蠔殼咁樣樣嘅，咁樣樣。係啦，都係嗰個年代。我笑一笑真。好搞笑啊！係啊，跟住之後就去到韓風啦，慢慢開始就跳色啊、貓眼石啊。咁啊，而家咧就比較少女仔真係黐得咁犀利啦。係啊，咁勁啊，好少啦。轉個頭咧就入咗嚟世貿呢度啦。咁以前世貿咧都係咁上下啦，都係幾層嘅鋪頭，咁啊多數係啲名店咁樣。咁有冇好大轉變呢？啲鋪頭我都唔知，呢度我好少行。今日入嚟呢個位咧，純粹係因為咧我喺出邊有啲熱，所以入咗嚟涼冷氣。唔知而家咧係咪因為都係平日嘅晏晝未放工嘅時間咧，大概4點零鐘啦，所以周圍其實都唔算有好多人流啦。咁但係我因為純粹係入嚟涼下冷氣咧，我都係覺得呢度冇咩睇，所以我都係走人。啊，同埋咧，因為我以前咧，即係喺油尖旺呢一區啦，做開嘢啦。以前嘅旺角區咧，真係好繁榮嘅，我都覺得。去到2點鐘咧，都係仲有檔口，即係唔使驚冇嘢食啊，一定唔使驚咯。即係凌晨。凌晨啊，係啊。咁但係咧，而家咧就真係10點鐘就會閂門。真係㗎？係啊，係啊，10點鐘好多鋪頭都閂門㗎啦。9點半冷清咗好多啊！嗰啲波鞋街啊，咁樣嗰啲以前不嬲開到唔知12點啊，嗰啲時間嘅，而家都唔係㗎啦，即係好早就收㗎。好早收㗎啦，所以咧係直頭成個旺角咧都係靜咗啲啲嘅，係啊。旺角已經係全香港最旺嘅地方嚟㗎咯。係啊係啊，以前係真係好犀利㗎。咁啊，我早嗰排咧去咗行咗個潮流特區，潮流特區咧又係必行地方嚟㗎嘛，我都好多吉鋪啊，真係好多吉鋪啊。以前真係成日行嘅潮流特區。係啊，以前咧係旺角咧都算係一個月點都會出嚟1-2次嘅地方嚟㗎嘛。而家就其實講真啦，如果我唔係喺度翻工嘅話，我都未必出嚟啊。點解咧？係咪啲嘢好似冇乜嘢好睇，冇乜嘢係啊，冇乜嘢好行咁樣咯。但係以前都話出嚟旺角唱 K 啊，咁啊而家好似冇啦。你有幾耐冇唱過 K 啊？定係你都有唱？都有嘅，但係唔多咯。即係譬如以前咧，可能1個月啊，1至2個月都會唱一次噶嘛。咁而家就真係即係可能1年左右。同埋而家興 Party Room 啊嘛，而家係咩？係啊，而家嗰啲多數都係去 Party Room 玩噶啦。係啊，好少話去唱，即係少咗啲咯。因為啲 Party Room 有埋唱 K。Party Room 有埋唱 K 乜都有啊，係啊。
有睇開我哋嘅朋友咧，都成日聽到咧，春巴咧同我都成日提住咧，銅鑼灣一間好舊嘅卡拉 OK 叫做星月。咁我哋細個嗰陣咧，就成日都會去嗰度唱 K 嘅，因為佢價錢咧係比一啲嘅大集團卡拉 OK 咧係平啲嘅，好似唔知20零30蚊就有得唱 K， 我唔記得咗有冇記錯。咁佢嘅位置咧，其實就係喺後邊咧 Sogo 對面英光大廈嘅上面，唔知幾樓啦嚇，我都唔記得咗係第幾層啦。咁啊嗰陣咧就成日真係去呢個星月卡拉 OK 唱 K 嘅。有冇去過呢個地方嘅觀眾嘅朋友咧，可以喺度 say 個 hi。所以咧，其實我自己覺得香港而家嗰個物價係咪真係好高咧？我覺得其實又唔係嘅，我覺得 OK 嘅，因為其實你話嗰啲北上啊、翻去啊咁樣嗰啲，其實都唔係真係平好多咯，可能平1/3。咁所以嗱，開頭嘅時候咧，我都會有啲好奇心啊，有啲去睇下睇下咩？而家我真係冇乜暫時，不過都唔係噶啦，好攰啊，咁樣上一上去，放題都有介紹喎。我之前好似睇，哇！邊夠膽食啊，大佬？我真係冇啦，我咧就唔係好夠膽嘅，又係好奇心，因為真係賣得好痕啊嘛啲廣告。我覺得同埋尤其啲 friend 會叫你去。係啦，跟住我就去試啦，唔得㗎。你係講個嘢食唔得，食生嘢都係喺翻香港。生嘢係啊，真係食呢啲刺身嘅嘢，係啊，唔好啊，我驚。翻咗嚟我都唔覺得話啲嘢貴嘅，其實唔貴㗎，我覺得其實平過英國好多㗎。平過英國好多添，係咪啊？即係雖然我哋都有得食可能沙爹牛麵加個奶茶都已經1嚿水㗎啦。哦。咁我頭先咧都係去食一個沙爹牛麵早餐，都係40蚊啫嘛。係啊，係咯。40蚊啫喎。係啊，我覺得咧香港嘅物價咧，即係我覺得可能係住屋嗰啲唔係好貴咯，住屋嗰啲都係。係啊，但係食嘢啊咁樣嗰啲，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我覺得 OK 嘅。行到嚟差唔多時代廣場嘅呢個位置呢，咁啊我都好記得呢一個轉角位呢，其實係一間賣小食、賣啲燒賣魚蛋嘅地方嚟嘅。咁咧而家呢個鋪頭呢，依然都仲係喺度喎，但係咪以前嗰間呢，我就唔記得啦。睇下而家呢，喺街邊食嘢要幾錢嘅先。哇！碗仔翅係30蚊啊，20蚊有10粒燒賣，算唔算抵呢？大家覺得呢？嚟到時代廣場呢一個位置呢，其實就真係冇咩點變啦，幾乎係一模一樣。以前呢，其實喺銅鑼灣呢邊呢，其實我記得好多一啲樓上 cafe 呢，有啲貓 cafe 啊。咁我而家驟眼望埋去呢，一啲舊樓樓上嘅 cafe 嗰啲位置呢，即係以前係 cafe 嗰啲地方呢，好多吉鋪喎。反而喺樓上多吉鋪喎。呢個呢係波斯富街樓上鋪，上面呢見到1、2、3層啊，都係寫住招租，嗰邊又招租。啲貓 cafe 咧，係咪冚唪唥都做唔住呢？你呢度都係應該係多熟客先至會過嚟。係啊，而家呢度點會生客啦？係咪？係啊，或者朋友介紹咯。係啊，所以其實我都好開心嘅，即係譬如咧，去咗英國啊，去咗其他地方咧，跟住佢哋翻嚟香港都會揾我㗎。真係㗎？係啊，好開心啊！我覺得係啊，你哋真係實在太好啦！係啊，嗰個整指甲梗係揾翻整過㗎啦，食又熟㗎啦，又好㗎啦。係啊 ，update 下大家嗰個最近點樣都好好啊！真係好耐冇見你，係真係好耐啦。而家即刻靚晒，係靚晒，靚晒先，靚晒。我要翻屋企揾個 close up。其實諗下呢，結咗婚之後呢，其實都冇話真係成日都喺條街度行啦，亦都冇話成日都會去啲銅鑼灣行街嘅啦。結咗婚啦，有自己屋企啦，亦都唔係話拍拖嘅時候啦。拍拖呢，就因為兩個人係生活咗喺兩個唔同嘅屋企啦，變咗我哋出街嘅時候呢，好多時都真係要周街行嘅活動。自從結咗婚之後呢，因為兩個人已經係一齊喺一個共同嘅屋企出現啦，變咗呢出街嘅時候呢，好少話再要揾一個地方去 hea 好耐。咁多數呢都係真係有實質嘅活動啊，可能要去買嘢啊，咁先至會去
去街啦。咁好少咧再漫無目的咁喺條街度行，所以咧咁樣漫無目的嘅行法咧，其實真係拍拖嗰陣先至會咯。哇！喺我前邊呢一棟大廈咧，京華中心咧，好似都經歷咗好多個年代。最初期我以前細個嗰陣咧，就係 Forever 21。咁啊，在之前我都唔係好記得係咩嚟，但係而家咧就好似乜都冇，變咗其中一忽係 Coco Chanel 啊！我記得啦 ，Forever 21之後好似係唔係 Victoria's Secret 賣嗰啲內衣嘅咧？咁啊，而家咧。我唔知 Victoria 仲有冇撤出咗香港啦，但係 Forever 21賣衫好似 H&M 嗰間嘢咧，就已經好似係清咗盤啊，結咗業㗎啦，所以嗰間嘢咧就已經係冇咗咯。銅鑼灣俾我嘅印象咧，同以往嘅銅鑼灣咧其實差唔多啦，不過確實係少咗好多遊客啊，或者係好多拖喼嘅客啦。唔知今集嘅銅鑼灣咧有冇帶俾大家咧有一啲特別嘅回憶啦？會唔會以前大家咧同啲朋友喺度行街啊，或者係同你嘅伴侶咧會成日喺度拍拖嘅時候周圍行嘅地方咧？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咁今日嘅銅鑼灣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咁我下集見啦，拜拜。其實咧坐下叮叮都幾舒服喎，有風咧吹埋嚟咧真係舒服好多。